我叫阿榮，我就10年前就腦中風，係有9個月係癱咗唔喐得嘅。哦，我姓黃嘅，可以叫我做阿黃啦。毛病就係隻左手有柏金遜，我想控制佢唔停咧就唔得嘅。其實我哋今次啲老友記咧，好多都係一啲柏金遜啦，亦都係有啲中風嘅老人家。點解會揀呢一個拳擊俾啲老友記咧？其實我諗呢個都係開頭一個賣點嚟嘅，即係好多長者都未必覺得係可以打到拳嘅。透過拳擊呢一個 gimmick， 咁亦都佢哋覺得好新鮮、好有趣。咁我哋自己都係打拳為主咯，咁都會跟翻啲簡單嘅打拳嘅姿勢。嗱，唔使心急，熱身嚟㗎，而家淨係開頭我哋通常都會做翻少少熱身運動啦。咁通常都會等佢個心跳上翻少少。咁通常我中意叫佢哋即係打跑步啊，練下啲平衡力咯。咁通常會之後做翻啲簡單嘅拉筋。咁之後我哋都會跟翻打拳嗰個模式。頭先可能聽到叮叮聲，頭先都會跟翻3分鐘我哋一個回合。咁你會見到我哋開頭最緊要係安全先啦。咁佢哋企得穩啊，先慢慢會介紹啲簡單嘅打拳動作。推完左1、2，退右，再打1、2。咁其實唔需要話要打到啪啪聲好大力嘅。咁有陣時總之可以模擬到個動作，等佢喐到啲膊頭啊，喐到啲手啊，等佢可以鬆翻啲關節就得㗎啦。咁每人我哋嗌2個 number 先啦。咁我哋跟住一個圈，嗌 number 嗰個可以打2次喺個牌嗰度。開，咁你嗌3、4、 3、4、3、4、3、4。咁通常啲人都叫我黃太。佢初上拳擊班嘅時候，我哋自己都唔適應，我都係輔助喺隔離。話你咁去。都係我以前讀書嗰時咧，成班同學一齊去玩嗰時練落嘅呢啲，仲有翻呢個意識喺度，未可以操翻出嚟咯。3、4、3、4，病咗之後可以練翻呢樣嘢，嗰種喜悅咯。最好。物理治療師阿 Ken 啦，即係佢會去睇到老人家佢每一個唔同嘅狀況，會要調教嗰個內容。咁譬如佢真係有啲嘢做唔到嘅，或者佢有啲咩痛症啊，或者咩扯住啊，我哋可能會轉一轉個動作，等佢開頭個幅度細少少。難嘅地方係自己個喐動能力。早期咧就都係要扶住嘢嚟企喺度，點樣揸拳頭，令到我啲手指更加結實咧，控制佢跟住一齊做運動咁嘅形式喐啲手指咯。上咗2個月之後咧，嗰個靈活度咧，即係佢個手嘅靈活度咧就好咗啲。喐動多咗咧，你翻屋企做嘢個速度都會快啲嘅。咁初的而且確咧，我哋開始有呢個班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好多時咧係心理上啊，佢哋覺得自己做唔做得到啊。嗰時中咗風之後，自己第一樣嘢諗就係我完全所有嘢都失去晒啦，冇晒我嘅自主能力啊，同埋我以前做落嘅嘢都做唔到啦。其實揸碗筷就有少少唔協調啦，左右手變咗，全部都要靠晒我太太輔助我啦，變咗我咧就都幾情緒低落嘅，就提翻個勇氣，係不停咁樣唔喐得都去做治療。人咧就有種推動力咧，令到自己要喐翻起身，見到人哋都覺得啊冇乜嘢啊，幾好啊，唔會自己收埋啊咁樣咯。一大班大家學完咧一齊做咧，就佢自己又做得開心啲，就有多人陪佢做咧，佢就會勤力啲或者叫努力啲咯。咁可能有啲公公婆婆比較少接觸其他人啦，咁可能自己住，咁佢喺呢個班嘅形式可能會識到啲新嘅朋友仔，
等佢哋可以入翻社會咯。因為佢始終打完有陣時可以發泄翻1個鐘頭俾佢哋。我就會叫佢一齊玩啦。起碼我先生同我都會期待下個星期會再嚟。